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咁呢一輪呢，成日都聽到有好多朋友仔話 COVID-19 之後成日都失眠，瞓唔到覺，或者淨係瞓咗幾個鐘之後就眼光光啦。咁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極致安神甜睡美夢湯嘅。紅蘿蔔呢，我大概用咗300個 gram 左右啦。粟米啦，咁我就中意將佢切成一嚿嚿，跟住由中間再破開佢啦。因為呢，粟米芯佢係天然嘅抗炎藥啦，所以煲湯嘅粟米我通常都會由中間破開佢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評論區度啊，我係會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復神啦，佢有寧心安神嘅功效啦，對於心緒不寧啊、心慌啊、瞓覺瞓得唔冧而且好多夢嘅症狀呢，佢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作用噶喎。復神呢，通常我會揀有皮有心嘅完整復神啦，咁佢比切開一粒粒嗰啲復神呢，就會有效好多嘅。呢度呢，我大概用咗50個 gram 左右啦。乾淮山呢，佢唔單止有健脾補腎嘅功效啦，而且經常感冒嘅氣虛人士喺秋冬季節食多啲乾淮山呢，都可以減少感冒噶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乾淮山啦。酸棗仁佢有養心寧神補肝血嘅功效啦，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佢係入心肝經嘅。對於一啲由肝血虛引起嘅症狀，例如心跳得好快啦、心律不齊啦、心慌啦、失眠啦，都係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噶喎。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固本培元又養血安神嘅圓肉啦，我呢度會用大概15個 gram 左右嘅。黨參佢有補中益氣、健脾益肺嘅功效啦，另外佢仲有擴張血管、增強造血能力嘅功效噶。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40個 gram 左右嘅黨參啦。紅棗佢有補血、安神、養心嘅功效啦，咁我呢度呢，用咗7粒嘅紅棗啦。咁紅棗嘅核呢係燥嘅，所以我會將啲紅棗核去除咗佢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。咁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個湯嘅所有用料啦，全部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咁如果各位係煲呢個湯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咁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喺煲湯之前都唔需要浸佢哋噶喎，只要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咁所以呢，我會落2.5至3列左右嘅水嘅。咁跟住呢，等啲湯煲滾咗之後，我會再煲多佢120分鐘啦。咁啲湯煲緊嘅時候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15個 gram 左右嘅杞子啦。咁杞子呢，佢係補肝腎、益精血嘅，但係呢，杞子就唔可以煲得太耐嘅喎，因為煲得耐佢就冇晒功效噶啦。哇，咁快個湯就已經煲好咗啦，好香啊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洗乾淨咗嘅杞子倒埋落嚟啦，將佢同啲湯撈勻咗佢，咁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呢個湯嘅味道呢，係非常之清甜噶喎，而且呢，飲完之後真係有覺好瞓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健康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